咁獎我我想問下咧，我打坐嗰陣時間咧，每一次都要好似坐到9個字咁上下嘅，先可以入到嗰個狀態咁。咁但係次次打坐咧，大概都係坐1個鐘。咁變咗咧，用9個字先係狀態咧，啱啱入狀態咧就冰㗎啦。咁變咗每一次咧，我都好似又要再重新又再嚟過咁樣。咁變咗，但係有啲好似上一次有個師話佢可以一坐即係坐5分鐘或者係10分鐘就可以入狀態。咁變咗我好似次次都要喺第9個字先入到狀態咧，我覺得好似每一次都似由頭嚟過咁樣嘅。What is it? It takes 45 minutes to reach to a meditative state. Oh. And then normally the meditative sessions last only 1 hour. So. 冇相關啦，因為我哋一齊坐啊，有啲人咧40分鐘以後咧，起嚟心又練噶啦。有啲人咧40分鐘咗，喺腳係忍唔到，忍唔得，好痛啊！所以如果你講過45分鐘咗咧，你坐好好啊，咁樣啊，你有進步啊，咁樣你屋企啊。你可以坐耐啲啦，朝早啊，呢啲一齊坐嘅咧係冇辦法。好似我哋嘅廟啊，我哋係坐2個小時啦。不過有啲人都唔坐得2個小時，咁樣佢哋坐可能1個小時咗，佢哋行啦，行線啦。你冇嘈人哋啊，你行冇錯。不過呢度係細咧，太細啊，冇咩位坐啦。So, 你可以坐耐啊，呢個係好啊，好。如果我哋好似講俾呢度啊，坐一個半小時或者2個小時啊，好多人坐唔到，係冇？你係高級一啲。What she's looking for is how she could shorten the period before she get into the meditative states, the more like deeper states. 可能啊，如果你坐耐咗啊，過幾個月啊，或者1年啊，你嘅心啊快啲定咯。不過有啲師傅啊，我有睇過啲印度教嘅師傅啊，有一個喺坐禪好似前日好叻啊！講咧最少啊都係2-3個小時，3月可以靜落嚟。不過冇幾多人可以坐2-3個小時啊！有啲地方啊，佢哋俾人哋坐禪啊，好似嗰個聖嚴法師啊，嗰個台灣嘅聖嚴法師啊，我好似以前有睇過佢嘅詩啊，佢都係俾人哋坐半個小時咋，半個小時咗，休息一下一陣又半個小時。新嘅人啊，你叫坐耐啊，你哋半個小時咗，佢哋又心練啊，或者腳痛啊，你可以坐1個小時啊，差唔多啦。有 standard。有咩問到？我好有好奇想知道陳標喺沙族嗰啲修行嘅時候，個三族人咁裏邊係應該係唔會有佛像㗎，係咪？咁師傅會唔會頂禮啊？會唔會做咗晚課啊？或者嘅時間係點樣安排嘅？出家人啊，一個一個啊，唔同嘅。所以我住喺山洞啊，我念經啊，我冇做早晚課嘅。不過我瞓嗰陣時咧，我有念一啲巴利達保持嘅經啊，保衛經啊。
嗰啲師傅住喺新巴嘅山洞啊，有一兩個經係好重要嘅啦。一個係嗰個煙啊，烏葦枝啊，雲雲烏葦雞嗰個viru bhake ime me tang era bhate ime 嗰個四個蛇王嘅你哋話用賺咗咪知你住嗰個地方啊有蛇嘛？我哋嗰啲蛇害到我哋咯，咬到我哋咯。以後咧又念嗰啲冇腳嘅眾生啊，兩個腳嘅眾生啊，四個腳嘅眾生啊，多腳嘅眾生係講所有嘅眾生咯，我哋發一個慈悲心對佢哋啊，叫佢哋唔好嚟害我哋咯。咁樣嘅經啊，仲要啦。不過多數我住喺山洞啊，我係朝早啊去托缽咯，去托缽咗翻嚟去食一啲或者收到11點咁樣至食啦。食咗我修行咧係打坐睇經書睇個地方啦，好似有一擺我住嗰個黑嘅山洞啊，冇咩睇得經書坐禪多咯，念經好似我住喺冰城嗰度啊，嗰個山洞啊，我住最耐嘅7年啦。嗰度初嗰個山洞啊，因為係兩個大石咁樣嘅，有時啊落水嗰陣時啊，水入少少啦。嗰啲信徒拜一到拜六啊，我去托缽啦。禮拜咧，我俾佢哋上嚟供養。有時佢哋上嚟供養嗰時落雨咗佢哋唔夠位病啦，佢哋又做呢個按鈴打出氣我係俾落雨入嚟啦。嗰度啫，有咩以後我睇咁多人嚟我又叫佢哋又打出嗰個同木灰做嗰個地下大少少啦。佢又換嗰個廁所以前有一個廁所係板嘅又爛咗啦，因為山頂好多白蟻咩做嗰個石屎嘅有時如果我哋冇坐禪或者念經或者睇詩我哋愛做一啲maintenance 維修有時同你上高嗰個按鈴流啲水我哋上去補有時危險上咁高去補咁樣日日你初你一個人住冇咩慣嘅，慢慢慣啦。仲有我喺泰國翻嚟又有呢個胃痛又有個時期好難過咁樣你嗰陣時我又好厭啦，好多嘢又唔得食好似芝菜不過芝時候好多油又好鹹又冇咩啱嗰陣時我哋又冇咁熟有啲嘢可以食嘅，我嗰陣時都唔知道不過你忍咗嗰個時間你又 OK 啦。修行係咁樣一拜喺經入邊有個佛陀嘅徒弟喺心好練又上去混濁後尾佛陀又同佢講話啦。佛陀講我見人修行好似你行個遠路啦，遠路咧過嗰個山有時你行嗰個路好多嗰啲辣好艱難行嗰啲當上辣到刺辣一陣咧過個地方好多嗰啲雙臂好多泥
有沼泥沼澤，沼澤泥沼啊，泥沼後尾又過好多嗰個好布施嘅地方啦，好多樹啊，好艱難行。一陣你可以上山，一陣你上山咗，你又睇到好遠啊，又好容易行啦。佛陀嘅意思係講，俾人修行啊，可以過好多嘅境界有時好艱難啊，去忍咯，忍咗一步一步過啦。有啲人唔忍得嘅，返屋企啊，還俗啊。我初出家好艱難，頭一年咧喺美國啊，好唔慣啊，好多嘢唔慣啊，嗰啲毫無人我哋都唔慣你哋啊，日日都講你啊，我哋唐人咧愛講人哋啊，我哋都唔好意思啊，都冇人同我直講你噶，鬧你。有一擺啊，鬧我4 letter 添啊，臭話添啊，粗口。好艱難忍。不過到頭一年啦，我輔導有一日我喊添啊，喊。不過佛陀講我哋愛忍喊都好，我哋都忍啦。佛陀講點輔都好啊，你都愛咬你嘅跛咗，跛扭咬手牙根啊，咬實牙根啊，係啦，咁樣忍。所以頭一年咧最苦咯，過一年咗慢慢就甜啲啦，仲耐仲甜咯。我有啲人唔同啊，我有個朋友出家唔知幾多年啦，唔知6年係乜嘢，你講仲耐啊，仲苦喎，心練後尾還俗啦。後尾我至了解點解心練啊，因為放唔低，佢爸俾一間屋啊，出家應該蛇嘛，你冇蛇咯，銀行仲有鐳啊，佢日日諗嘅鐳啊，又諗嘅屋啊，所以煩惱咯。你出家去放下就冇煩惱。我哋修行啊，你好似講似喺山洞啊，或者似喺山頂啊，兩個最重要啦。一個係坐禪，仲有一個咧，如果可以咧係經師。兩個坐禪係薩瑪達，睇經師係維巴薩那，止觀。Theory and practice 啦。啲人吸糖啊，你有戒律係禁止佢做單獨修行。單修唔得啊！以前初佛陀係冇做呢啲戒啊，嗰啲比丘尼有時佢哋一個人修行，或者2個或者3個都好啊，好多擺俾人哋強姦。後尾佛陀喺戒律入邊唔準，俾人唔準一齊治啦。你一個人住喺山洞有時或者喺山頂有啲經驗你住喺廟入邊一齊住冇噶啦。之前我喺泰國我初去泰國咧，我去揾一個老嘅潮州師傅啦。以前佢住喺馬來西亞20幾年啦，佢有家庭嘅，後尾出家，佢老婆時時揾佢啦，想我叫佢翻屋企啦。佢曼谷咧落嚟，老婆又嚟咯，時時嚟到佢嚟嗰個邊界嗰度巴丹布沙，老婆又嚟咯，後尾走入馬來西亞啦，老婆唔可以入嚟啦。咁樣住喺馬來西亞20幾年啦，不過冇得呢個公民喺老嗰陣時上去翻泰國嗰陣時個老婆又嚟揾你講大你仔女大咗老婆去出家跟你咁咪又翻嚟泰國揾一個山洞呢個山洞係一個山嚟嘅，個山
半山嗰度啊有一個窿啊，嗰個山差唔多100尺或者200尺咁啊，中間有一個窿啊，啲開大咗啦，啲做樓梯啦，你上半山啊入嗰個窿啊，又落去30尺咁樣啊，有一個地方差唔多咁大咯，呢度咁大咯，所以喺邊嗰度啊有放2-3個床啊，出街人可以住啦。邊嗰度仲有一個窿啦，你又行落去啊，落去嗰個山嘅下低啦，下低嗰度有一個大嘅山洞，就好黑喎。不過好彩啊，喺山嘅上高啊有個細嘅窿。朝早10點啊到晏晝2點啊，有啲太陽光入嚟啦。其他時間啊好黑喎嗰度，所以冇太陽嘅時啊，佢哋開個 gas 嘅燈。入邊咧好多蛇，因為呢啲 limestone cave 啊，呢啲山洞啊，有一種汽水行啊，所以有好多窿啊，啲窿啊好多蛇病㗎。你哋有見過啲蛇啊？好似你嘅腳咁大啊！有一晚啊，我瞓啊嗰度啊，半夜啦，唔知2點啊3點啊。嗰個蛇我睇出去食嘢啦，可能翻嚟啊食咗一隻羊啊乜嘢，我瞓嗰度啊，差唔多咁高啊，個床啦1尺2尺咁高啊，佢喺行喺我邊嗰度，我聽到佢行啊，我知道好大隻啊，點樣咧？因為佢拉嘅身體啊，拉一下又停啊，拉一下又停啊，你聽到佢拉一下好重，喺我邊咗。又唔敢睇，又唔敢攞手電嚟照佢，啲手電啊照啊會上嚟噶，點咯，唔知道啊，可以知道我喺呢度嗰個食飽咗唔理，慢慢咁樣行過咯，就入個窿，好多蛇啊嗰度，有時啲潮州師傅啊，日日佢哋4點咁樣啊飲茶。佢哋嘅茶又飲好結喎，嗰陣時佢哋又食素喎，咁我唔跟你哋飲茶咧，唔好意思啊，日日叫我又咪去飲茶，啱就過個時間咧，胃痛啦，頂得有時有一日我哋飲茶嗰度啊，上高啊，嗰個蛇跌落嚟啊，差唔多5尺長嘅蛇跌落嚟好近。見到我哋咧又驚就走咗。有時上高個窿嗰度睇嗰啲馬騮狗嚟狗去，你講有一擺個馬騮都跌落嚟，你見到人咧又爬上，傷咗亦都爬上。嗰度入邊嗰度有個廁所啦，做一個廁所啦。咁嗰度有一個田雞啊，嗰啲白色嘅好似。蠄蟝咁樣白色嘅啦，佢唔敢喺外出啊，外出好多蛇嘛，可能嗰啲蛇又追過去啦，時時病喺嗰個廁所入邊，廁所入邊咧等嗰啲蚊入嚟啊，好少蚊啊，所以好瘦。有時企喺個 plastic 桶嗰度啊，等個蚊。有時上高個窗口嗰度啊，你望我出啊，好想我出去搵食，不過又唔敢咯。見到佢都好咩？仲有一擺咧，隻福士啊，蝙蝠啊，蝙蝠啊。飛嚟好多蝙蝠喺黑嘅地方啊，仲有嗰個貓頭鷹啊，啲大嘅山洞啊，貓頭鷹好大隻喎，啲叫又唔同嘅，叫嘅啫。就太陽落嗰陣時啊，有貓頭鷹至出啦。所以呢個蝙蝠啊，飛嚟飛啊，有一擺啊，一隻啊。走去一個窿嗰度啊，叫5分鐘咁樣喺度飛走，一陣又翻嚟啊，
又喺個窿嗰度又叫，好多擺啊！我去睇啦，哇！我照嘅蝙蝠啊，多數蝙蝠好難睇咁樣啊！我話呢隻啊，照到嘢呢度好似紅色少少啊，肥少少。一睇叫阿邊個諗啊，可能係一對啦，一對佢哋入個窿啊，一隻啊俾食咗咯，俾蛇食咗咯，所以係 partner 喺嗰度啊，叫啊！呢啲畜生啊，你冇睇啊？佢哋呢個感情啊，有時啊，多過人添嘛，有時有啲人咧仔女啊都冇咩食。嗰擺我未出家嗰陣時咧，我做工啊，一個地方啊喺馬來西亞，我日日去做工啊，10支碑啦，我做嗰個監房嗰度所以日日去行10支碑噶嘛，半路咧我8點鐘朝早啊，我見到啊嗰個牛啦，佢嘅仔啊俾個車撞死咗喺媽嗰度啊。係licking啊，舐啊，舔啊，用佢嘅脷啊，錫佢嘅仔啦，錫好似我叫佢仔起身啊，8點嗰陣時啊，我去 office 佢哋我通知我office 嘅人啦，嗰個馬來人啊同我講，你講喺住近嗰度。你講半夜12點啊，係講個的士啊行啊，有時嗰啲牛啊，中意瞓喺路嗰度，喺路嗰度啊熱啲啊，太陽曬啊熱啲啊，中意瞓嗰度撞到12點啊，撞到嗰個細隻嘅牛死咯。12點到8點啊，媽喺嗰度啊，攬so我諗哇呢個牛好錫你仔啦！一陣1點咁樣啊，我又落去銀行啦。一點我過嗰度，又見到喺嗰度啊，又嗰度舐你嘅仔啊！你睇呢個牛啊，咁錫你嘅仔，喺度喊舐你仔。我早前去到呢個道場咧，就見到係冇佛像，咁我都覺得好奇怪，因為去全嘅地方都係一個好大嘅地方，有佛像冇，但係就見到阿贊溫同埋朗頭山像喺度，咁我唔係好明點解拜祖師嘅像片但係又冇擺我哋嘅老師佛像。就係我哋乜嘢都唔使放嘅。不過信徒啊，有一拜呢個阿鄭廉阿鄭差嘅徒弟啊，有嚟我哋嘅地方住一晚。咁有一個徒弟啊，係愛送你呢啲相啦，所以攞呢啲相啊，喺吉隆坡去叫佢朋友develop啊，而家咁大啦，有6尺啊，咁高好似人咁高都送俾佢又送俾我哋啦，所以我諗下放都係好啦，俾人哋知道啊，我哋係跟呢個泰國嘅傳統。不過我哋冇拜嘅，係冇頂禮嘅。我哋念經嗰陣時啊，我哋頂禮呢個西方，頂禮西方，唔係頂禮西方，唔係頂禮阿彌陀佛啊。點解我哋頂禮西方咧？因為呢個印度係西方，所以我哋頂禮西方。坐禪嗰陣時咧，我哋向東，因為 yoga 印度佢哋教坐禪嘅最好係向東邊。你有諗點解呢？因為你諗下嗰個地球點樣轉？轉向東，所以好似你坐車啦，你向前邊啦，舒服啲不過唔係時時去向東啦，有時佢哋屋企
去坐禪啊，近住嗰個窗口啊，有風啲啊，好。或者想問下關於業嘅嗰啲嘢。咁即係上次講過啦，就譬如話佈施啦，如果佈施俾佛陀，你佈施俾僧團啦，嗰個福報係大過佈施俾其他畜生啊、野海啊咁樣嘅。咁其實咁你解釋就係話，即係佢可能一個出家人佢做好多好事，咁佢將來做多事，咁啲佈施俾佢咧有大嘅利益。咁其實想問下點樣嚟定佢？即係佢未來可以帶俾人嘅好處咧。即係譬如話，假如你佈施俾一隻畜生，佢今世係畜生，但係可能下世係出家人，咁會唔會話佢佈施俾呢隻畜生，福報都係好大咧？唔會，因為而家係畜生啊，佢就講話一個人啊喺呢個畜生嘅出世做畜生或者落去地獄啊，會喺嗰度好耐嘅時間，好艱難出。So 你佈施俾佢，因為你慈悲啦。不過聽日咧又走去食，仲有一個畜生咧，好似貓啊，你養貓啊中意殺生㗎。我時時見到啊，有時咬死嘅雀仔啊，有時係蛇仔啊，細嘅蛇啊，你都咬啊嚟搞玩。咬到佢死啦！老師有時食飽都好啊，都係咬個老師嚟玩。但其實就係想知道係點樣先係，即係佢可能未來仲係好大成就啊嘛，即係我哋唔知道未來嘅嘢啊嘛。咁或者你話佢呢個出家人，佢今世可能好好，但可能下世點樣出生點樣鬼？實際啊，你佈施。出家人啊，如果你嘅心啊係你嘅意思咧係佈施增田啊，你嘅功德最大啦。所以佛陀講，如果你佈施增田啊，雖然好似講呢個廟啦，呢個中心啊，有一個出家人都好啊，不過你嚟呢度啊嚟幫手啊，你做佈施啊。如果你嘅心咧係佈施增田咧咁樣你嘅功德最大啦。雖然嗰啲出家人冇持戒都好啊，佛陀講因為你支持呢個增田咧，你幫呢個增田咧留喺呢個世間耐咯。有增田咧係有佛法咯。冇增田咧，第日冇人傳佛法啦，佛法都冇咗咯。